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宏樂地產 Maylam 林麗薇。今日咧，我嚟到咧港島嘅南區啦，睇一個新盤啦。咁呢一度咧有4房2套，係1709尺嘅。不如而家我哋入去睇下。哇！睇完一個咁靚嘅海景單位之後，係咪好上到嚟睇樓呢？如果上到嚟睇樓嘅話，可以 call 我同事或者 call 我都 OK 㗎。咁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like 條片同埋 share 俾大家。OK， 下次見。